財叔的晚年理財路。第二話，照顧開支篇，長遠照顧要規劃。醫生話老豆要全天候照顧，咁我份工點算好？請個工人又貴到爆啊！唔好意思，老闆，我今晚喺屋企趕埋份報告俾你。哎呀，仔啊，你餵到我成身都係啦！救命啊！我咁樣真係分身都搞唔掂啊！你日日公司屋企兩頭跑唔係辦法喎，上網查下暫託服務啦。我試過都可以暫時安置到老人家㗎。好啦，我試下。仔，呢度好嘈啊！你快啲嚟接我返屋企啦！我仲忙緊啊，盡快過嚟啦。仔，日間中心好多人，我想喺屋企安老，靜靜地。咁多外人，我唔慣啊！吓，請工人我未必負擔到，唯有搵埋阿妹一齊商量下。放心啊哥，我哋一齊搞掂佢。阿妹，多謝你。老豆，我同阿哥決定每人夾3000蚊請個工人。好在阿妹同我一齊分擔。你哋咁有心，我就安心好多啦。